哇！咁大隻 Hello Kitty 咧，其實好容易，佢200 yen 一次啦，跟住然後你大概玩2、3次就搞掂㗎啦。佢咧最主要就係攞依嚿嘢呃佢，依啲人唔識玩。佢攞依個側邊隻腳咧，嗱依個識玩，攞側邊依隻腳咧呃佢落去，跟住然後咧呃到佢得翻一隻腳咧，佢夾一定係搞唔掂。係要呃佢落去，攞嗰隻腳擘開咗之後呃落去，跟住然後咧就可以啦。呢個真係好容易，你睇下我其實用咗600 yen 咋，跟住就攞咗2個啦。跟住呢個係喺呢個叫 Tattoo Station 喺秋葉原。而家咧呢條街咧逢星期日咧好似銀座咁樣放咗出嚟俾你周圍行。即係冇車通過，即係勁爽。就係呢個 Tattoo Station，一開始呢個兩步超容易玩。